就嗰啲怪病嘅，係啊，點解？因為最主要一樣就係話，因為嗰先人嘅骨殖係同你嘅 DNA 相通嘅，佢有任何嘅唔舒服騷擾嘅嘢，佢都可以直接影響到嗰個後人嗰個運啊、身體啊嗰啲嘢嘅。我聽過，甚至乎有啲係直情影響埋佢哋嗰個人丁添啊。如果嚴重嘅，影響3代嘅，係咪啊？係啊。咁跟住有人會問啦，喂，點解我祖先會影響我哋噶吓？即係佢嘅後人都會影響噶，有人唔相信會係咁樣噶。咁棵樹佢係根，你係幹啊嘛。你哋咩開枝散葉？你哋係樹葉啊嘛。如果根菇個根有壞，咁你哋啲幹又點吸收營養啊？你啲樹葉又點會壯啊？即係嗰棵樹嗰個分支出嚟啫，係咪？你係祖宗分支出嚟噶嘛？即係其實佢都唔想影響你，不過可能係佢冇辦法，佢受影響。係佢受到咩影響？佢唔想，佢又唔想影響你，但係因為佢受到嗰個影響，直接轉嫁咗落你個身上啫嘛。嗱，呢個就係嗰個嘅 logic 啦，嗰個理論就係咁嘅解啦，咁樣係咪？尤其我哋中國人個孝道嗰方面，其實都係喺呢一個方面嗰度落去。係，所以點解我哋咧要對啲先人咧要揾啲話風水地啊，要靚嘅地俾佢嚟合葬咧，就係咁解。你揾到嘅地方係靚嘅。佢成到嘅生氣，即係成到嘅氣係好，個山川係靚嘅，咁你後人嗰啲咪旺盛咯。如果你揾到窮山惡水岩岩巉巉嘅俾佢，佢瞓得唔舒服，咁你個魂點會起啊？其實兩位師傅會唔會睇到靈界嘅嘢嘅咧？基本上，陳師傅應該見到啦，覺得你應該嘅層次係咪？應該會見到嘅，係法眼開咗法眼噶啦。係，我哋稱為法眼。係咯。即係唔係陰陽眼啦，陰陽眼淨係睇到靈界上面嘅嘢啦。我咧嗰啲咧就唔係天生出嚟嘅。其實咧除咗天生出嚟之外咧，真係練翻嚟嘅。係，我用15年時間嘅。哇！唔係話個，即係唔係話，即係唔係話點亮眼淚開咗。係啦，唔係咁簡單。15年啊！係啊！哇！其實你點解要睇咧？點解要睇啊？即係有啲師傅佢唔想睇嘅，係咪先？即係話我幫人算八字就夠啦，或者等等其他嘢。唔係一定話要睇，其實只係睇下你可以開通乜嘢能力嘅啫。有時唔係你揀嘅。係。咁你譬如我真係想睇，你要練呢一科，咁你嗰個根基又唔係呢一科。咁你要練嘅，你咪付出好大嘅力先做到咯。等價交換嘅。你要付出心力，付出時間，咁咪可以俾到你咯。如果你係嗰個根氣係呢一科，你啱啱又係用呢一科嘅，你咪要可以好快咯。係咁我唔係呢一科，但我又想咁你咪用10幾年時間咯。即係你願唔願意啫嘛。有啲人練2-3年，哎呀都開唔到，睇唔到啦，唔練啊咁你永遠都開唔到噶。你想開，你練一定得噶。打功夫咁啫，咁絕對係咪？你肯練一定得，只不過係時間問題。咁啊，唐師傅，即係其實有唔同，有啲宗教啊，啲教派咧都係有呢啲方法嘅，即係有方法係去幫嗰個人去啟動呢樣嘢。其實原本人係應該睇到呢啲嘢嘅。係啦，即係喺嗰個第三眼咧，其實係啦，因為人我哋係一路成長，受到呢個塵世間嘅嘢影響咗，咁所以先蒙蔽咗啫嘛。而家我哋講嘅開眼就係將你啟動翻呢樣嘢。但其實即係要好小心啦，有啲人咧就好中意睇呢啲嘢啦，就成日想見啊，或者要開眼啊咁樣啦。咁但係要顧及個後果啦，你自己可唔可以承受到咧？你見到咁多你唔應該見嘅嘢啦，咁你可唔可以幫佢哋做啲嘢，或者點樣啦？或者你唔係見到呢個效果，你可以處理得到噶嘛？係咪？所以咧，如果係想有呢種能力嘅咧，我奉勸一句，最好就係一個正確嘅宗教思想。就唔能夠話單求某一方面，你想睇，你想用，咁你就要個係我叫 power 力。你就唔係宗教思想啦。咁樣對你嗰個後果影響就會好大。即係淨係想炫耀或者點樣？冇錯啦，你對你嗰個後果影響好大噶啦。咁如果你有正確宗教思想咧，你有呢樣嘢，真正大德高僧，真正嘅修行之士，佢唔炫耀呢樣嘢。仲有一樣嘢就係話，佢有，佢只不過根本係人都有。根本係人都有嘅，只不過你肯練就會有噶啦，係嘛？都唔覺得係乜嘢咁神奇嘅嘢，係啦。反而佢哋咧就唔鼓吹呢樣嘢，唔鼓吹，唔會主張你哋凡人，既然冇咁高，冇咁嘅知識，亦冇咁嘅修為，最好就係做一個平常人。係。陳師傅講單靈異事件嚟聽下。講單啊？係啊。
講下我一個徒弟發生嘅經歷，我諗對啲學術法嘅弟子都應該都幾好嘅。嗱，咁我有個弟子咧叫 Alan， 佢識咗個女朋友，佢女朋友就喺加拿大有個細妹，咁佢係讀緊書，咁啊有一排咧就打電話翻去屋企，就話俾佢父母知，咁啊成日瞓覺咧唔知點解唞唔到氣，成身唔會喐，但係個人好清醒嘅。咁喺我哋咧，我哋嘅知識就話俾佢聽，你俾鬼責。點解你咁快肯定佢係俾鬼責，唔係身體其他毛病？嗱，呢樣就要點啦。佢父母本身咧就係一個中醫師嚟嘅。咁佢話俾父母知，佢父母又唔信呢啲嘅，咁梗係唔會啦，冇啦，就係你身體可能啲啦血氣問題啊，諸如此類啦，咪寄啲藥俾佢食。但係食咗1個月冇改善喎。而且咧初咧就1個禮拜咧就1次，每一次大概10分鐘或者15分鐘嘅啫。咁啊開始慢慢頻密啦。咁就係話1個禮拜2次，甚至乎1個禮拜3次，由15分鐘至到半個鐘，甚至乎1個鐘。哇！超過呢個時間，唞唔到氣啊，咁樣好辛苦，唞唔到氣，但係個人好清醒嘅。咁因為我哋接觸得多，我哋知道呢啲一定係靈界騷擾嘅。咁我徒弟即係佢家姐聽到之後，咁啊同我徒弟阿 Alan 傾啦。Alan 一講一就以為唔係，可能俾靈界騷擾。咁啊要過去幫佢先得。即係飛過去要飛過去。呢啲嘢咧就真係冇人哋咁叻，話可以隔海飛過去。有啲嘢話得噶吓。我哋冇咁嘅本事。OK 係。咁佢就自己就攞咗2件，我哋叫做稱為法器。一個就八卦鏡，一把咧就潛劍。潛劍。咁攞呢2件嘢應該就O K 噶啦。佢諗住。咁啊去啦，真係飛咗去加拿大。就冇話我知。我唔知噶，事後先話我知嘅。咁啊飛去加拿大，咁去到加拿大，佢一去到睇嗰間屋，佢覺得間屋咧有一陣薄霧，好白色嘅薄霧，都罩住間屋，但有陽光射入去嘅。但有陽光射入都好咧，佢間屋都覺得一陣薄霧嘅，都唔走嘅，係啦，唔走嘅，圍住嘅。咁 Alan 咧本身咧練到即係佢隻眼咧都睇到靈界。咁佢知啦，係有啲唔妥啦。跟住入去個廳，去到個廳睇下冇乜問題啦。跟住再入去間房，咁啊零零舍舍見到佢張床，角落頭左邊角落頭，有一團特別濃嘅濃霧，即係罩住咗喺度。咁啊，唔使講啦，係呢個啦。咁啊第一時間就攞個八卦鏡，就對住啲陽光射落嚟嗰個位置，攞啲陽光去用個八卦鏡折射，射落去。咁如果喺東南亞或者我哋中國呢個地區咧，呢一招已經都相當好實用嘅啦。點解咁要強調話東南亞或者中國咧？一陣間講你知。OK。咁一射落去，你睇啲濃霧咧，嗱正常嚟講咧，如果係靈界靈體咧，一俾個陽光咁樣折射八卦鏡咁射落去，正能量一射落去，即刻會散。佢係散啦。一散咗之後，由左邊就走咗去右邊。移走咗個位啫，純粹。又圍翻一堆。唔得。係。冇理由噶，再嚟過，再折射，再射佢，跟住佢由右邊散開，又走翻去左邊。即係唔得啦。係咯，即係唔走啦，始終唔走。咁即係八卦嘅唔得啦。咪拿一把劍。咁通常呢啲環境嘅寫符噶啦，咁啊寫劍符。一寫落去，就向住個靈體將把劍飛落去。咁啊，又係講嗰句，如果喺東南亞、中國啊呢啲地區咧，就應該冇問題噶。佢係穿過去啊，個靈體散開。原地重合，睇得咁清楚啊！係啊，直流。咦，咁佢咪覺得哇好堅喎呢個靈體咁樣啦，係咪？咁佢第一時間就係加36隻走為上着啦。因為已經唔得啦，冇嘢搞啦，係嘛？咁啊，唔好話寫符啊呢樣嗰樣，兩件法器都唔得啦，唔好話講寫符啦，即刻拉住個女朋友同佢阿妹即刻走，走翻出屋。咁啊，一出屋第一時間係啦，唔得啦，話俾師傅知啦，就俾電話我。咁啊，將嗰件事。咁佢頭先好詳細咁話俾我知，跟住我問咁犀利喺邊度啊？使唔使我過嚟啊？跟住佢話俾我聽喺加拿大。我話吓，你喺加拿大？我話你有機會撞到鬼嘅鬼，即係外籍靈體啦。冇錯啦，鬼嘅鬼係啦，佢話鬼嘅鬼，我係啊，外籍嘅鬼，佢嘅潛意識都冇我哋中國嘅術法。根本就唔識呢樣嘢，你攞中國術法對付佢，根本就梗係冇效啦。即係意思根本就唔驚嗰啲光啊，或者
唔驚嗰把劍，你任射咩符都好，今日佢潛識冇呢樣嘢啊嘛，佢點會知你呢啲係咩嚟嘅？掟落去嗰啲佢都唔會。完全發揮唔到個功效。係咯。咁佢話咁應該點啊？我話梗用翻西方嘅驅魔大法啦。我都蒜頭啦。係啦，佢又唔係蒜頭，我教佢第一時間去聖堂，請聖水，買翻本聖經，最緊要攞一紮粗鹽。鹽係啦，因為咧西方術法嚟講，粗鹽係辟邪嘅。係。咁啊，一去到間屋，第一時間喺個門口嗰度，喺個門即係間屋嗰個圍住，就攞粗鹽圍住間屋。哦，所以個結界咁樣啦。冇錯，呢個結界圍住佢，冇俾佢走。係。跟住入去屋，當你去到見到個靈體之後咧，你就打開本聖經，你就朗誦一段。你唔好理你自己信唔信又好，你唔好理佢信唔信，你就自己朗誦一段，大聲啲朗誦。朗誦完之後咧，嗰本聖經打開佢就擺喺床嗰度。睇佢仲走唔走，又睇佢有冇反應。係。如果有反應嘅咧，通常咧個靈體咧會震動嘅。你會見到呢，總之你會見到佢震動嘅。咁佢用嗰啲方法咧，見到啲濃霧咧就會喐下、散下、埋下、開下、埋下、開下咁啊即係得啦。跟住最後灑聖水。一灑嗰團霧即刻砰走咗，冇咗。總之唔知佢邊度攝咗嘅，總冇咗。一冇咗之後咧，第一時間搵啲聖水灑一張床，攞粗鹽將窗邊、門邊全部灑一紮落去，再搵聖水圍住張牆灑佢。如果啲粗鹽再灑佢，咁應該冇問題噶。咁佢用祝賀方法做，咁就再冇俾嘢，即係搞掂咗啦。係啦。嗱，呢個就文化差異問題，即係話佢冇我哋嗰個，佢冇我哋嗰個知識，即係冇我哋嗰個意識。你用你中國術法去對付佢哋，冇用嘅。真係咩？係啊，你用翻嗱，如果佢係，就算喺加拿大，如果個靈體本來係中國人，或者佢就算係外國人，佢係拜佛拜道嘅，佢有呢個意識嘅，你用翻術法一樣可以對付。都得，因為佢知係乜嘢嚟。係啦。等於你天主教墳場。係。嗱，你揾呢樣探險嘅，你揾啲天主教墳場試下寫符睇得唔得？一言驚醒喎，不如下次試下先，睇下你知唔知？但係唔係，有人話其實靈界已經係即係有啲叫他心通嘅嘢啦，佢已經超越咗文字或者文化上面嘅嘢。你做一啲咁樣嘅擎擎狂狂咁樣，其實佢知你喺度驅緊佢噶，係啊，係咪咧？咁佢可能都會驚，佢會走，驚就得啦，係咪啊？佢識驚咪得咯。即係佢識就有呢個意，有呢個意識，係啦。如果佢你喺度做乜嘢啊？做大戲啊？係。咁佢都唔驚。係。咁你就都冇啊。OK。咁即係話基本上，如果我哋中國人嚟講咧，即係如果有啲西方嘅走嚟我哋香港或者中國去驅，我係撒紮鹽先，咁就唔驚噶啦。基本上我哋唔會驚鹽噶嘛，係咪先？我哋唔會驚鹽係要走佬噶嘛，一定要確定。你如果真係睇到嘅，你確定嗰個係外國嘅靈體定係中國嘅靈體？但係咁樣，如果佢中國靈體嚟講咧，如果從來冇接觸過我哋中國嘅佛啊、道啊、嗰啲神啊、嗰啲咁嘅嘢，佢根本完全係外國長大，或者佢根本係基督教、天主教嘅。你嗰啲嘢對付唔到佢。OK， 好啦，同埋明都係奉勸翻普通聽眾啦，即係如果自己遇到呢啲問題嘅，當然係請教翻呢方面嘅人先搞，就唔好自己立亂去試啦。絕對係，絕對係。但係有人問啦，如果佢真係靈啊，完全冇宗教嘅思想，或者佢係一個無神論者嚟講，得唔得啊？呢一招講緊個靈體啊，咁就用你自己嘅靈力去驅佢。嗱，我哋一陣間可以講啊，其實人自己都有嗰道氣，冇錯，嗰個靈力係咪？冇錯，陣間師傅可以分享下好冇？好啦，嗱，如果就住呢個問題，因為都知好多朋友外國啦嘅聽眾朋友嚟嘅，睇下你哋有冇試過啲咁嘅情況？可能係你移居咗外地，又試下分別下，即係揾西方嘅驅鬼人士或者中國嘅驅鬼人士，睇下你哋嘅個案又會唔會喺頭先阿成師傅呢番說話裏邊可以印證到啲嘢啊？電話289278889。